歡迎大家收聽 Marketing Forward 未來視野。今集同大家講一個客戶嘅案例分享。點解有一個客戶少交代咗關於佢產品嘅一啲細節資料，而令到佢少賺咗幾萬蚊？通常客戶喺揾 marketing agency 或者 freelancer 去投放廣告之前咧，都會有一個階段叫做 onboarding call，又或者係 consultation 嘅。喺呢一個階段，公司或者客戶就會向啲 marketing agency 或者 freelancer 咧去問多啲關於佢哋背景啊、經驗啊，同埋去聽下佢哋去講關於一啲策略計劃上面點樣去令到公司做到佢哋想要嘅營銷效果嘅。相對地 agency 又或者 freelancer 呢一邊咧，就會去問一啲關於了解公司客戶 background 嘅問題嘅，例如公司係提供啲咩產品或者服務，喺你哋嘅行業，你哋嘅定位係啲咩，target audience 係啲咩啊？有冇啲未來嘅 marketing calendar 或者 plan 要配合啊？又或者公司有冇啲咩細節係要知道，然之後喺營銷上面咧都要去做一啲配合或者調整嘅。而非常之多嘅時候，呢一個 onboarding call 去了解客戶嘅背景、產品定位之類嘅問題咧，係喺合約簽好咗之後先至去做呢個 call 啦。通常呢個時候咧，客戶咧就會想好快咁樣去過咗呢一個階段嘅。點解咧？因為合約已經係開始緊，通常咧收費都係以一個月咁樣去計嘅。而你依家咁樣去同我傾咧，就扣緊即係幾粒鐘一日嘅時間，變相好多時候客戶就覺得係蝕緊錢，因為仲係傾緊嘅階段，而唔係投放廣告嘅階段。最好咧就係當我同你簽嗰一日咧，下一日或者即日咧就已經落緊廣告。點解我仲要嘥咁多時間去同你講咁多嘢咧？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個案，有一間公司同 marketing agency 去傾呢個 onboarding call 嘅時候，點解因為冇同 agency 去講清楚佢產品或者服務嘅一啲細節咧，所以就少賺咗幾萬蚊嘅。咁話說有一間公司咧，專門係靠租場俾人哋去搞 event 咧，去賺錢嘅。呢個就係佢哋嘅 business model 啦。分別全港有7間唔同嘅地方，例如荃灣、中環、觀塘咁樣，有唔同嘅室內場所咧，去出租俾人搞活動嘅。咁有一日呢間公司咧就去揾一個 agency 去落 Google 嘅廣告，希望多啲人透過 Google 關鍵字咧去問佢哋 WhatsApp 佢哋去問價出租。咁呢間公司咧就同嗰個服務商就話，總之個目的咧就係最多人詢問價錢啊，去 WhatsApp 佢哋就啱噶啦。就咁聽落去，呢個 case 都係一個好普通、好普遍嘅一個關鍵字廣告嘅 case。咁關鍵字都係離唔開，例如租場啦，又或者係室內租場、租場中環、租場荃灣咁樣。咁呢啲都係我諗出嚟嘅例子啦。即係個實質案例係咪真係咁樣去 run 呢啲 keywords 咧？咁我就當然係唔講得嘅。咁確認咗個計劃書冇問題，關鍵字 OK，文案都 OK，tracking 都 set up 好晒啦。咁完成晒所有嘢同埋 agree 咗之後咧，大家就上廣告啦。個過程到目前為止咧就非常之順利，但係其實雙方咧都忽略咗一個問題嘅，而呢個問題咧都好直接影響到客戶公司嗰邊咧嘅盈利嘅。大家可以諗一諗呢個係一個咩問題？好啦，咁喺1個月之後 ，agency 去交份 report 去匯報俾客戶嘅時候咧，agency 就非常之開心啦，就同個客講：嗱，你睇下呢個月我哋個 WhatsApp 查詢咧上升咗1倍，然之後你查詢嘅成本咧亦都降低咗好多。但係喺呢個 Zoom call 就可以見到個客戶個樣咧個神色啦，就唔係咁開心啊，唔係咁歡喜嘅。咁亦都喺佢個回答上面咧，就發現咗原來一個細節咧係冇被 take care 到嘅。
咁答翻頭先個問題啦，究竟嗰個問題係咩呢？答案就係一個產品細節嘅問題。咁話說咧，呢個客戶就同翻個 agency 講啦，我哋的而且確上個月咧係收到非常之多，比起之前更加多嘅 WhatsApp，但係咧啲 WhatsApp 咧都係例如啦，集中晒喺中環嗰個場地度，但係我哋場地有7個，有荃灣，仲有觀塘，仲有旺角，但係幾乎8、9成嘅查詢咧都去晒中環嗰度喎。咁就質問agency 嗰邊點解係咁啦？咁 agency 嗰邊都有少少無奈啦，因為其實當初客戶俾嘅指令個營銷目的咧，亦都的而且確係佢講白字黑字寫明就係話唔係喎，你嗰個目的咧其實係想得到最多嘅查詢，而 agency 又做到啦。咁但係當然呢一刻 agency 都即刻明白咗個問題喺邊，就係其餘嗰幾間嘅場地咧，其實係冇接到新客嘅。咁喺客戶嗰方面，中環嗰間的而且確係收到好多 call，賺到好多錢嘅。但係其餘嗰幾間咧，就完全係少咗好多查詢啦。但係中環以外嘅場地咧，都要去交租，係有成本嘅喎。咁成件事拉上補下，平均咧，其實客戶就同翻 agency 講啦，其實上個月係冇乜點特別賺得多嘅，甚至咧好似係少咗幾萬蚊生意。咁但係講到去呢個位咧，大家都冇得完全係指責對方，又或者係講啲咩啦。因為一方面 agency 的而且確係 fulfill 咗客戶嘅要求，係喺查詢上面係有成效有增長嘅。但係相對地，客戶嗰邊咧，亦都冇好完全交代好佢哋產品嘅細節。咁所以其實即係去到呢啲局面咧，都只可以 move on，就係嚟緊嗰一個月咧，可以點樣再做好啲嘅。咁接落嚟，當然就係客戶再詳細咁樣去解釋清楚佢哋想要嘅目的咧，就唔再係最多嘅查詢，而係首先希望每一間地方分店咧都有更加多嘅查詢。咁我再講多次啦，個目的咧，首先第一層就係要平均每一間鋪頭咧都有查詢。而第二樣嘢想做到嘅咧，就係喺每一間鋪頭有查詢嘅情況之下咧，靠 agency 嘅操作咧，令到每一間個查詢咧再多啲，同埋平啲。好啦，咁去到呢度，大家係咪覺得就咁個計劃就好完美咧？咁當然我咁樣問得咧就未係啦，咁亦都好好彩 agency 好聰明咁樣去問多一個問題。咁個問題咧，係令到個成效係更加好嘅。佢問咗啲咩咧？就係問個客邊一間場地係最賺錢嘅。而呢一個最賺錢嘅場地咧，我哋就會擺多啲 budget 預算入去啦，令到佢曝光更加多，更加多人撳入去佢哋嘅網站，然之後去 WhatsApp 去查詢佢哋呢個最賺錢嘅分店咧，做多啲 booking 嘅。因為你冇理由有一間係賺1萬，有一間係賺2萬，你冇理由想2萬嗰間攞到個客同1萬係一樣噶嘛，你會想賺多啲2萬噶嘛。咁所以 agency 嗰邊咧都今次就反應好快啦，就去問咗呢個客戶，究竟你個場地嗰7個咧邊一啲係最賺錢嘅？咁我哋就會放多啲資源，擺多啲廣告，令到佢多啲查詢。而你利潤冇咁高嗰啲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最低限度嘅 budget，令到佢個廣告係跑緊，同埋有適當嘅查詢或者少量嘅查詢嘅。咁經過呢個詳細嘅討論之後咧，下一個月啦，agency 去匯報翻佢哋嘅成效咧，客戶就非常之滿意啦。今次唔單止佢每一間分店都有比起以前多少少嘅查詢，而更加重要嘅咧就係佢最賺錢嗰個分店咧，或者嗰個地方嘅出租場地啦，係得到嘅查詢係比起以前多好多嘅。咁 overall 你個利潤偏低嗰間分店賺多咗錢比起以前，而你利潤高嗰個分店
比起以前係賺得更加多好多嘅話，咁成個 picture 對於個客戶就非常之完美啦。咁透過呢個個案就有幾點想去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多時咧，agency 同客戶去溝通咧，或者同公司去溝通咧，其實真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你只要去諗一諗，如果成個溝通係可以再做得好啲，關於產品細節啊，邊間鋪賺多啲錢啊，係喺第一個月落廣告之前，大家已經交代清楚嘅話咧，其實第一個月咧，你係慳翻好多功夫，慳翻好多錢。你係賺翻第一個月應該賺翻嘅錢嘅。當然啦，我亦都覺得呢個問題咧，其實可能相對地敏感啦，因為亦都可能會有人會話喺 agency 個角度嚟講，你哋唔係應該識得問客戶一啲問題嘅咩？你哋唔係應該好全方位咁樣去問足啲客戶要注意嘅事項嘅咩？細節啊，所有嘢啊，agency 係應該有方法。有呢個工具啊，whatever 係問足晒所有嘢嘅。咁但係始終我會話係咪真係每一次每一個個案都可以咁100%靠晒 agency 諗到晒所有嘢去問清楚晒所有嘢咧？我覺得始終好 honest 咁講，唔係嘅。呢個係一個雙方大家嘅共同責任。好多時做 marketing 咧，我哋係做 online marketing，做例如 Google Ads marketing、Facebook marketing，我哋係 marketing 嘅專業人士，但係我哋唔係每一個行業嘅專業人士。即係例如今日我收到一個賣鞋嘅客，我唔會係，就算我做幾多 research 都好，我唔會係賣鞋嗰個行業嘅 professional 噶嘛。更加唔會好清楚每一間公司產品服務背後各自每一間公司嘅定位啊、產品嘅細節啊，甚至去到成本盈利，我哋未必係清楚嘅。即係講到成本盈利呢啲地方咧，甚至有啲時候咧，可能客戶都未必咁願意去分享嘅。咁我希望透過今次呢個個案咧，就可以啟發到大家啦，即係有啲位咧，有啲細節咧，都係應該好好地咁樣係雙方去溝通嘅。咁第二個 point，亦都因為呢個個案啦，呢個經驗啦，亦都非常之建議客戶咧，真係唔好嫌嗰個一開始嘅 onboarding call 咧，嫌佢麻煩或者睇輕佢。因為今次呢個 case 咧，個 onboarding call 咧，其實加加埋埋咧係先至傾得嗰15至20分鐘嘅啫，係非常非常之短。話說客戶亦都冇預留好充足嘅時間咧，係去同 agency 去傾多啲，好急咁樣咧去了解下啊，你個 background 係咩啊？你個經驗 experience 係咩啊？你個 proposal 係啲咩啊？哦，聽完咧，咁我因為有下一個 meeting 啦，咁所以我要走啦。但係就麻煩你盡快去出個廣告啦。咁正如我一開波所講，我都明嘅，因為簽咗 contract，時間就是金錢。客戶覺得 keep 住喺呢個 consultation 啊、onboarding call 嘅階段咧，好似係非常之浪費金錢嘅。但係再一次啦，透過呢個個案，究竟傾多半個鐘、一個鐘，同你成個月係做錯咗嘅成本，邊樣嘢係大啲咧？最後一個 point 啦，咁亦都借呢個個案去分享下自己嘅意見啦。Agency 咧就唔似 iBank 咁樣，客戶俾一嚿錢咧，我哋就識得自己去滾大佢嘅。而尤其是 marketing 咧，係更加需要雙方嘅合作啦。因為我都明白好多時咧，客戶會覺得我有個 budget，然之後我揾你去做 marketing，我交晒啲嘢俾你咧，我就幾乎係唔使太點樣需要同你去溝通噶啦。但係呢件事咧，我覺得係錯嘅。客戶咧，如果係可以嘅話咧，盡量將 agency 啊，又或者係 freelancer 啊，你哋揾嗰個落廣告嗰個人咧，盡量可以嘅話咧，就當佢係一個公司嘅內部員工，令到佢完全明白你哋公司嘅定位啊，你哋嘅產品服務同其他競爭對手有啲咩唔同啊，有啲咩細節位要注意啊，諸如此類一啲公司喺你哋嘅行業同其他競爭對手唔同
嘅一啲特別之處、優勝之處。呢個 point 最想帶出嘅咧，就係希望客戶咧可以積極咁樣同服務商、agency、freelancer 積極咁樣去溝通，同埋就係可以用一個當佢哋係內部員工嘅心態咧，去 train 佢哋去認識你哋間公司、你哋嘅產品同埋服務。喺得到晒呢啲資訊之下咧，我哋落廣告嘅人咧，marketer 啦，就無論喺策略去到寫文案咧，好多個細微位咧，都先至會遷就到客戶間公司嘅定位啊、細節啊，唔同要注意嘅事項。咁希望今次呢個個案分享咧，可以啟發到大家啦，又或者帶到少少經驗俾大家，唔使行呢個冤枉路啦。如果你有例如同呢個個案個客戶或者間公司有相同性質嘅，而你亦都係打算開始去揾一啲落廣告嘅人嘅，或者你自己落廣告都好，咁希望就可以借鑑到啦，就唔使嘥錢、浪費時間、浪費資源。好啦，咁今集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對於 digital marketing 嘅資訊，又或者好似今集咁樣個案啊、一啲故事啊，係有興趣嘅，歡迎去 subscribe 我哋個 podcast 未來視野 Marketing Forward。如果聽眾想揾我哋去做 online marketing 嘅服務嘅話咧，亦都可以喺 show notes 嗰度揾我哋聯絡嘅資料，又或者喺 Instagram 上面揾 Marketing Forward Podcast。大家可以喺嗰度 send 個 message 或者留個言去揾我哋嘅。好啦，咁今集時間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聽。